Hello，大家好，我係 Peter。今日係講巴拉多亞斯呢種 keyless remote 好多。有個粉絲問我 Peter，當呢個遙控冇電嘅時係點樣 check？跟住我驚萬一即係冇電你有方法可以教我哋點可以 set 得呢個問題冇？可以啊。當呢個 remote 完全唔係冇電係好弱嘅時候個 meter 嗰邊要 signal 俾你睇當佢好 weak 嘅時你撳呢個 push start button。佢閃燈係閃燈證明咗呢個電池已經好逼咗，需要換。如果你完全撳唔到 ，OK， 方法咁樣，你接近佢撳一下，接近佢 scan 咗，佢就 start 車，佢就可以 start 到車咗啦。當你有咁嘅情況，你近你呢度如果用呢個方法，你 scan 佢就得啦。好似平時咁腳踩 brake， 撳一下 scan 佢就得噶啦。OK， 我試多把俾大家睇off 咗先。腳踩 brake， 撳呢個 button， 佢着燈嘛，我 sorry， 跟住我 scan 佢，再撳多下就得咗噶啦。OK， 而佢冇電嘅情況完全冇電咗，可以自己買電換嘅。佢係 battery 2032你去 7-Eleven KK 嗰啲比較普通嗰啲 mark 都有噶啦，有得賣噶啦2032。跟住我教你點樣開，點樣換嘅 battery。OK， 首先將呢個鎖匙拉出嚟咗，呢度有個凹嘅，鎖匙擠落去，轉一轉佢，向啱尾度嘅，就係呢粒 battery 啦，2032 ，OK， 換落去安翻去搞掂啦。